大家好啊！B 多除咗鴨腿麵之外，仲有咩正嘢呢？今日我哋嚟個 B 多大搜查，發掘 B 多被忽略嘅一面。你係 B 多碌柚西施啊？的確好彈嘅，佢嘅醬我都幾中意。係咯，呢個我睇到相啊，我諗住係芋頭糕嚟嘅。哇！呢個山落去嗰陣時，呢個景都幾靚啊！我哋今朝9點幾咧就到咗 B 多啦，蒲到4點嗰陣時，其實已經搞掂咗，但係我唔肯走，點解咧？以前嚟到 B 多，我哋淨係識得食鴨腿麵。聽講呢度仲有一間好好食嘅雲吞麵。我哋晨早就嚟到 B 多一日遊嘅第一站，非常期待啊！呢個 B 兩鋪半，估唔到個細地方個 B 咁勁。個 B 麵普通啦，酥酥啦，大甜啦。呢個就係 B 多最近紅嘅雲吞麵啊！幾錢啊？白抽。感覺佢嘅麵好似幾彈㗎。其實啲人咧好中意佢嘅叉燒，誒，同埋佢嘅雲吞夠大粒。但係我覺得雲吞麵最緊要就係個麵。咁你嚟試下先啦。的確好彈嘅，有份量，Q Q 地咁咯。佢嘅醬我都幾中意。有時啲雲吞麵啊，佢淨係好似放豉油醬咁樣啫，因為油油地應該有調過下啲醬汁咁咯，好味，唔會太鹹，味道又唔會太過單調。麵係重啲嘅，有嚼感啲，咁就話叉燒勁。叉燒 OK 啦，我覺得係乾咗少少嘅。不過係有特別嘅就係普通紅叉燒同埋啲 caramelized 叉燒嘅之間咁樣。不過口感我覺得 OK 啫啦，冇話十分之特別啦。雲吞3粒，雲吞唔錯啊，多肉多汁，都鹹咗少少。不過係一個大粒多肉嘅雲吞。係叉燒好食，呢個咧係就嘅，不過佢唔會乾。我覺得係有少少乾。我食到個味道，你知點解好食冇？因為似肉乾嘅味，即係成個肉乾嘅味嚟㗎，你試下。我唔中意我嘅叉燒係肉乾咯。肉乾嚟㗎，你試下。有冇肉乾味啊？可能有啦。我唔怪之人唔中意食啦，因為佢有肉乾味啊。嘅麵咧，我覺得幾中意嘅，佢嘅味道我幾中意，但係咧，你咬下咬下味，佢又唔係十分鹼水啊，但係會有一種喺個口度啷下嘅一種空空地嘅感覺。就係嗰種感覺，我唔知係咩，即係咩味。唔知啊，我冇咁嘅感覺。呢條脷爭啲嘅。你樣就快啲啦。呢個隔離檔嘅洋料啊，有人話要嗌，七溝六件，咪嗌多咗。必水啊！個腐皮燥咗隻，即香咗食。係啊，佢個湯比較鹹啲。魚餅，魚餅都好食啊！有冇覺好特別啊？呢一個醬豆腐，呢個好似羊豬肉咁樣嘅樣。係咯，呢一個覺得好特別啊！睇佢樣，即係好似豬肉嚟嘅，有少少回角嘅味道。呢個豆腐好食，所以呢個咧就係最特別嘅咯。食多一款啦。苦瓜嘅咯喎。啊，仲有一個豆腐魚嘅。呢個冇咁重味啊，但我中意嗰隻豬肉嘅。哦。食慣重口味就係咁樣噶啦。我幾中意佢嘅豆腐啊，豆腐幾滑，滑得嚟佢有炸噶嘛，香香嗰個皮味。其實我覺得洋豆腐有3個重點嘅啫，就係洋料、豆腐同埋炸嘢。你係 B 多碌柚西施啊？
我覺得嗰粒應該唔係碌柚嚟嘅咯，應該係蜜瓜嚟嘅咯。你試過嚟㗎？嚟到 B 多巴塞嘅隔離，有好多人喺度飲早茶。呢度有好多間茶室，我哋揀咗盛記。哦，呢度嘅特色竟然係豬腸粉喎！呢兩種有咩分別啊？呢個係蝦米葱，呢邊呢個係沙葛蝦米。係一同一條啊？食嘅打包。食嘅。呢樣豆腐係全部自己做㗎。係你我睇下咩嘢自己揀啦。哦，好，唔該。呢個就係道地嘅綠香個 B 嗰個味，佢都係燶燶地嘅酸窿豆嗰個味。不過真係唔知咩嘢，硬係好似冇乜夠濃咁啊嘛。呢個黑啲嘅咧係沙葛，係咯，呢個我睇到相啊，我諗住係芋頭糕嚟嘅。佢有啲似嗰個德魯印丹嘅嗰款啩，白色嘅蝦米，似係一個黑色嘅。我食咩狗做咩啊？好有油咁咯。咁似唔似豬腸粉？佢係豬腸粉，不過係腍啊，好鬆嘅佢。試下呢個蝦味嘅，呢個可能有啲油感咯，因為佢一粒粒嘅嘢咯，就係黑同黑嘅，個味道好似差唔多。尤其深港咖喱，好似咁樣。試下。呢個粉幾好食啊！滑又厚身，我係食唔出黑色同白色入去。即係你食咖喱豬腸粉係因為你中意食咖喱。啊！如果你真係食豬腸粉咧，你係應該用協助比較帶得出嗰個味，好食又夠厚身嘅豬腸粉，係我中意嘅豬腸粉。咁你試下係羊豆腐啊，佢哋自己整嘅，我睇樣好似幾吸引下咁啊。後魚餅，呢個係一個有味道嘅魚餅。講我哋魚蛋豆腐卜，係啊，雲吞啦，個鴨仔係喎。最特別應該係個魚餅啊！如果你用料啊，成牛魚餅啊，就應該會好食啲啦。啲魚餅就會少啲，就唔乾咗啲，所以你大部分時間都係食緊豆皮。自炸雲吞啲咁嘅嘢咧，係食爽嘅，因為你中意食。食完豬腸粉，我哋就到隔離嘅巴塞行一圈。臭豆係未來有名嘅土產之一。食飽飽之後，梗係要揾個地方消化下啲卡路里啦。我哋用 Google Maps 揾到附近嘅 T Peaks， 係附近唯一嘅山仔。呢個山仔嘅別名係 Bukit Kuala Bikam， 都有人話係叫做增吉觀寧。呢座山嘅入口唔係太明顯，問咗當地人，我哋由 Kuala Bikam 嘅華人移山轉入小路。入嚟呢個 T Peaks 咧 ，Chinese 嗰個瀑布嗰度轉入嚟，跟住就一路行呢個拉登一個園區咁咯，一直行到差唔多成4個 kilometer。頭先都綠綠地啊，唔知係咪呢度啊？係咪啊？係咯，見到有咩路啊？都唔知自己入口喺邊度啊！好彩有人問下啫，如果冇人問都唔知邊度上。跟住越踩越深，係咪越行越入咁樣？係咯，你睇飛唔飛到個車度震啊？下次要買個 four wheel 啊！下次我哋買細不長啊！哦，嚟到呢度咧就有個吉 house， 可以再聞下佢先。而家我哋就決定試下行下睇出邊咧個吉咧，就同我哋講下晝4、5點咧就好多人走嚟噶啦。咁佢又講頭一次嚟咧，可能啲路就唔係咁 clear， 有咩唔啱就翻轉頭啦。平線咁樣啊！中唔中意一望無際嘅油仔巴？落係喎，好似有條路可以上咁。仲係啲鐵網 block 住啊！咁頭先我哋行嗰度咧就 block 住啦，依度咧就好似有條路，跟住我哋打旁邊嗰度上，都可以上到。
上去有間屋仔嘅，上到嚟嘅屋仔咧，原來咧有中原啲人喺度做緊工啊！中唔中意我你嘅江山啊！收購？咁你都好笨仔啫嗬，每去個地方又收購一個新嘅江山。呢個山啊，如果太陽猛嗰陣時啊，呢日真係甩皮啊！係啊，係咯，我都遮啊！我睇起多雲我至上嚟嘅啫。你過嚟呢邊啦，你睇嗰度有咩嘢？Malaysia flag，見到山頂支旗冇啊？向緊個旗仔進發啊！到啦到啦，你已經到咗月球中心啦！個亭仔冧咗啊！唯一可以遮陰嘅地方都冧埋啊！做咩你有一個火雲掌拱冧咗個亭啊？想扮自己啊？知唔知呢個山啊有咩咁特別啊360度。係啊，我以為聽你問嘅嗰陣時，見你喺度轉緊身。成日最中意係睇貼士係嘛？叻嘅人就會咁樣。啊，成日問有冇貼士？有冇貼士？我哋靠貼士嚟揾食。Malaysia 指紋加個 Malaysia flag，加個 Malaysia 江山。你睇嗰個雲同埋個山幾靚？但係要嚟呢個山冇咩標誌咯，得個山頂啫。入口喺邊度要自己揾，揾到入口之後要上邊條路又要憑感覺。感覺。你睇成個山頭都係路。如果你咁行啊，嘟到連跨幾座山都得。呢個山腳青青啊，冇一片係森林嚟㗎，全部都係由中原嚟㗎。咁啊係啊，嗬。係好青啊，成個青海咁。KKB 星雲嘅雞一角，本來賣嚟送禮嘅，點知送唔成，而家自己食。同我食咗笨丹尼嘅 cake，再加埋個 sponge 我 cake。本來帶埋熱水上嚟諗住沖茶嘅，點知點知咩咧？帶咗熱水冇帶茶，咁樣都好過帶咗茶冇帶熱水啊！係咩？啊，唔錯啦，唔會太甜，啱啱好酥脆，隔咗一夜咯，都仲 OK，唔會硬。不過少咗杯茶都係差啲。唔咯，落山咯 ，Go Go！哇！呢個山落去嗰陣時，個熱景都幾靚啊！啊！呢度好多呢個變色龍四腳，你睇呢度食緊嘢啊！到呢度嘅，出嗰陣時揀錯咗，有好多叉路啊！呢個好醒估啱咗，點知都係錯啦，幾自豪喎！又啱埋一隻，又錯一隻，又啱埋一隻，又錯一隻咁。方向啱就得㗎啦，係啦，你有人帶路，如果唔係你識睇路，咁你就嚟啦。如果唔係就唔好嚟啦。GPS 行山咩冇，路上冇麥堅，全部憑感覺嘅啫。行完山，我哋就嚟到附近小有名氣嘅冷水河新村。唔通呢度嘅河真係特別冷？咁又唔係。係以前有一隊英軍駐守喺呢度，部隊嘅名就叫做 Coldstream。呢個睇上嚟平平無奇嘅新村，深藏住馳名嘅河婆菜板，仲有榮獲全國冠軍嘅河畔公園啊！而家喺邊度啊？冷水河廟。扁水河惠華苑，惠華苑。
做咩嘅？矯正喎。河畔休閒公園，係個荷花池，或者有個葵葵蠟筆小新啊！居安善陳叫台嘛。哇！哇！哇！原來嘅蓮花葉啊，真係叫做咩咧？防水嘅。你睇我蓮花園啊！係咩？我新買嘅。你都幾係咪覺得我好有眼光，買親都係好嘢？係我都好有眼光啊！識欣賞啊！嗯，帶你嚟啷我花園。呢個花園嘅重心咧，就係中間呢條河啊，就係叫做冷水河啦。係充滿蓮花嘅冷水河。睇上嚟好似棵大樹，其實係竹嚟噶。喺個大竹嘅樹蔭底下，就係當地人吹水嘅重要基地啦。有幸遇到一啲友善嘅居民，一齊吹下水。祝福一路順風。而家我哋嚟到B多最有名氣嘅鴨腿麵啦，品真。你係想嚟呢度食咩啊？食鴨腿麵啦，食雲吞麵啦，食過去雲吞麵好食噶，仲有去啲韓國啊，咁快啊！哎呦哎呦！你有胡葛花，皮皮好食佢啊！個芋頭嘅麵又係個餡係叉燒餡，好食啊！其他咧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多謝啊！好食啊！雲吞麵加鴨湯18。係啊，呢個係鴨麵乾撈。點解唔嗌鴨麵湯啊？哦，因為咧，你試下呢個乾撈麵，我上次食過乾撈麵好食噶。嗯，你就 compare 下呢一個啊，同我哋今朝食嗰個乾撈麵啊，咩味道啊？因為諗翻轉頭，今朝嗰啲麵係咪冇菜啊？好似冇啊。呢個係咩顏色？呢個乾撈麵好奇怪，好奇怪。佢有啲牙，咬佢嗰陣咧有聲，咬斷係突聲，而且佢嘅油啊，我未食過呢個味嘅油，我食落去啊，我有感覺係唔似乾撈麵，似雲吞麵。可能有鴨汁。可能佢啲唔係好重豉油或者有味啊，佢有一種好特別嘅味。好唔好食咧？我真係唔知啊！我淨係知道佢係一個好特別嘅啊！突然間你嚟試下，你話好食啊！鴨湯一個好飲嘅藥材湯，啱啱好。綠豆好味嘅藥材湯。有冇覺得鴨髀好 Q？好 Q 啊！點樣 Q 法啊？唔知呢度瘦瘦，呢度特別肥。髀都係咁嘅喎。但係呢個瘦得滯，好似個肥得滯。好似白星雞咁啊！哇，好肥嘅鴨腿，唔係佢好細隻，但係又好肥嘅鴨腿。呢個鴨啊，冇我想象中嘅腍同埋滑啊。咁嘅味道咧？其實咧，我覺得係冇咩味嘅，因為佢攞嚟煲湯。睇下佢有冇藥材味嗎？湯嗎？冇咩特別嘅味，因為藥材湯，我明係喺個湯度啊，唔係喺個鴨度。個湯好飲，所以嗰個鴨咧本身係冇咩味，但係咧你只要8碗湯，塞埋個鴨。
咁就會好食。但我覺得唔應該分開乾撈同鴨湯，應該直頭嗌個鴨湯麵係應該係最好食嘅食法，因為精髓就係個湯，然後個湯係提升嗰個麵係個鴨嘅味。就分開咧，又好似冇加分，除非你想食嗰個麵嘅口感同埋一個特別嘅醬汁。因為我之前嚟過食佢嘅，我唔知係雲吞麵啦定係鴨麵乾撈啊。我食到佢雲吞麵好食喎，但係同今次食嘅咧又冇乜原味嘅。呢一個鴨腿乾撈麵咧，我食到係淡啲啦，即係好似係冬菇汁嚟撈個麵，個麵本身嘅口感我係幾中意嘅。但係撈嘅嗰個汁咧，就我印象中覺得好食啲咯。5溝同10溝嘅不低有咩唔同啊？呢個咧就細粒啲啦，呢個就大粒啲啦。老細嚟買啊！喺邊一串啊？踩單車喺邊啊？唔好整爛人哋嘅單車喎。去買筆帶啊！你想買浸煲定筆帶啊好過癮嘅， ？7點3先有。呢度咩好食啊？咖喱雞麵啊？咖喱雞又好嘢啊！你係嚟打包咖喱雞麵啊？我哋喺度食，未開門就好多人喺度等緊，坐住先。老細啱啱落課，7點3有得食。喺度等咩啊女？食，聽講呢度嘅咖喱麵咧好食喎。仲要夜媽媽先有得食嘅，朝早嚟就冇得食。佢7點先開，點知1擺4冇開，所以咧我哋就喺度等到佢7點。邊度嚟？吉隆坡嚟。波嚟啊！今日住金寶，諗住食埋個咖喱麵先走。慢慢食啊！嚟到咗B多嘅最後一站，亦都係今日最滿意嘅一站啊！有好多人嚟到B多都好容易錯過呢個小驚喜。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嘅影片噃，記得撳 like 啊！呢個造型我咧覺得好掂。好香啊！哇！個香料哇，真係唔定啊！再加嗰個份量，啊，真係啊！如果呢個嘢真係5溝半嘅話，真係冇天理。鬼死大份，又咖喱雞，真係有一個辣味咖喱雞嘅香味，辣辣地，好似有啲香茅，幾辣下又唔會太辣嘅咖喱汁。但係我唔敢飲佢嘅汁，我驚狂口。咖喱雞，咖喱雞肉質咧就麻麻地啦，不過整體加埋個咖喱醬咁卜過去咧，又的確好食。香辣咖喱唔會太油。薯仔，薯仔 good。乾咖喱，乾得淋咖喱汁。佢頭先問我買淋咖喱汁，我猶豫咗一下。係咯，你唔好傻仔咁樣買淋咖喱汁啊！同你講。今朝我淋咖喱汁又唔啱，而家唔想唔愛淋咖喱汁又唔啱。係啦。而家你上個邊，你上個邊。啊！唔好潑到成件白衫都中招啊！真係幾辣下喎！我見你撈到黑黑咁樣都好似冇晒咖喱汁咁樣都會辣。個咖喱汁溶晒落去咯，所以唔係十分辣。佢係辣，不過係冇辣過龍。好快咁樣滲透晒入去，或者應該好少汁。但係咧，你係食得到咖喱嘅嗰個味嘅，佢有佢嘅特色啦。你可以加各種樣料，又有腐皮啊，有矮瓜，好有魚味。其實有幾款嘅，跟住我夾咗一隻先嘅，跟住見到個脆嘅，我係想愛脆嘅。我講誒，咁樣唔可以食愛脆嘅。佢講呢個好食，呢個做乜都好食嘅。我又落翻呢隻咯。咩黑質咗？咁係真係好食嘅。第二名。呢個係厚身嘅，厚厚嘅魚餅，好食喎。係喎，呢個羊料好食喎。你試下豆腐啊，其實仲有豆腐卜㗎，佢都想叫我攞埋。係咯，我都講啊，好啦好啦，
跟住我又見到嗰隻腐皮嘛，佢要俾我哋攞我一隻，你卒之又冇拎到同剝咗，連嗰啲腐皮都冇拎到。我覺得佢羊都好食。今日就有幾檔羊料， 3檔羊料加埋呢檔。我覺得呢檔最好食。係啊，即係話唔定你唔單止麵掂，羊料又掂，咖喱雞又掂喎。係嘅三寶最掂咯，好冇？係咯，15溝7。一個咖喱雞，一個乾撈，4件料，一杯冬瓜。係啊，佢個麵好食啊！佢嘅麵好似唔係普通黃麵嚟㗎。有一種黃麵咧，喺第二啲州整嘅咧係好食啲嘅，除咗 KL 嘅之外。即係佢嘅咖喱啊，其實好似乾咖喱，佢個濃度啊，好似乾咖喱。濃濃地咁啊！好食啊！我幾中意食咖喱。我哋今朝9點幾咧就咧到咗 B 多啦，蒲到4點嗰陣時，其實已經搞掂咗，但係我唔肯走，點解咧？就係想等佢開檔。就要等佢7點先開檔，即係足足等咗3個鐘。嗰陣就哇等咗3個鐘，如果唔好食點算？好彩不負眾望咗，本來想諗住有嗌一碗啫，嗌咗2碗。B 多最好食，咖喱麵加羊料。其實我覺得 B 多仲有好多嘢。跟住話咩新村啊、條雞啊，然後呢度附近有一個咖喱麵咁咯，我哋都唔知係邊一檔，變多人就知啦。話俾我聽喺邊度。除咗呢檔之外，好似仲有另外一檔咖喱麵都好食嘅。上港新村有咩好食？我想知。別多人唔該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你識唔識唱梅迪加歌啊？Tangga 50 tujuh bulan depan 31. Bagus. Boleh ya? Mari啦，Mari啦。你估對面嗰幾間屋仔係咩嚟嘅？煙屋。哇，好鬼死笨你啊！我聽你咁問咧，我就突然間啊，我就會叮叮，應該係燕屋嚟嘅，叮叮就咁樣。你未問之前咧，我都唔知佢係咩嚟嘅。一覺得有警棍啊，即刻警覺性啊！有啲咩屋咧喺度？就燕屋啊！跟住呢度仲有另外一隻細隻啲嘅，走咗。喺呢度你睇，呢隻喺呢度。哇！你諗走晒出嚟啊！走晒啊！呢個花園俾你一個咩感覺？蓮花。成個御花園咁嘅感覺。皇上。你隻貴妃啊，唔識嘢，講你級。我係皇后嚟噶，貴咩妃啊？做咩講咗我係貴妃啊？皇后馨香，貴妃得寵啊！皇上。你係貴妃定皇后啊？哦。咁你中意住新村啊，定係住怡保啊？啲大啲嘅鎮啊？老老實實我答你啦，有女我就中意住大埠，冇女我就中意住新村。